記得我嗰日同你講起嗰個男仔啊？記得。佢咧同咗我表白啊！估唔到你咁多人要喎，覺得佢咩人？你咧上係咪呢個？你睇下佢係咪好靚仔？又白啦，又靚仔，又高又 fit，又有腹肌，哇！佢真係好型咯，不如再攬佢咯。先啦。佢係嗰個男仔？搞錯啊！冷靜啲，有一啖。失去理智，維他奶可以減輕胡思亂想症。好啦，我哋走啦。好啦。你做咩又喊啊？佢因為天氣都唔係好曬，你做咩遮你隻眼？我要掩蓋我嘅悲傷咧，其實我隻眼腫晒啊！佢有男朋友都唔同我講，仲要呃我啊！好啦，我哋影相啦。嚇！ Hashtag cry Hashtag hurt drama drama queen broken heart 哎呀，好唔開心啊！你唔好再喊啦，嘛？我撈面都變湯面啦。咁我真係好唔開心啊嘛！唔開心就唔有一啖啦。流太多眼淚，維他奶可以幫助流失嘅礦物質回到體內。OK 啦，我冇事啦。咁我哋行啦。跟住再嚟過。再呼氣，就算佢再喺我面前出現，我都唔會再有任何反應㗎啦，因為我已經忘記咗佢啦。但係你確定你頂得順？我真係頂唔順啦！冇晒體力，維他奶可以即刻轉換成元氣物質。我要忘記佢。開始新嘅生活。我要改變。好快啲啦！幾個圈啊！我而家先一個圈，但係快啲啦！流失汗水，維他奶可以幫你迅速增加體力。